好啦，今日我哋煮呢個薑葱筒蠔，咁咧啲筒蠔咧，我哋預先咧就頭先用薑葱嚟蒸咗8分鐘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開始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啲薑咧，我哋輕輕煸一煸佢先。輕輕拖一拖就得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燒埋啲油，將啲薑炸咗先。我啲薑咧輕輕炸到金黃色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咧筒蠔咧，我哋而家調一調個底味，俾少少鹽，俾少少味粉，少少雞粉，千祈唔好落糖喎，如果唔係咧，炸出嚟會黑㗎。少少麻油，少少生粉撈勻佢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將佢擺落去蒸熟咗啲蠔肉上面，入啲底味。輕輕攪勻佢咧，然之後俾啲生粉落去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上蛋白漿炸。蛋白漿咧，都係一定要夠油溫先好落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都係咧，唔好去反佢住啊，俾啲油慢慢潑一潑佢，等佢定咗型先好反佢。炸出嚟有啲泡泡嘅。好啊，差唔多定型啦，我哋又可以捉下佢。咁因為啲蠔咧本身咧就蒸熟咗嘅，所以咧我哋就炸咗個皮，炸到佢夠脆就得㗎啦。好啦，跟住撈起佢。好啦，跟住而家我哋咧煎一啲葱，俾少少鹽落去，少少水。煎到有啲焦咧，就放喺度。跟住我哋唔使洗鑊㗎啦，直接爆料頭。擺埋啲薑落去，俾少少水。跟住我哋調味咧，就俾少少鹽、少少糖、味粉、雞粉、蠔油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埋芡。埋嘅時候咧，我哋埋到流離咁得㗎啦。因為我哋陣間咧一落油膽咧，佢就會收緊。
揼啲少油蛋落去，麻油、老抽。嗱，我哋一個油蛋咧，我要有收緊嘅。好啦，跟住最尾咧，就將啲蠔同埋葱擺埋落去，跟住就唔好開火，兜勻佢就得㗎啦。一開火咧就唔脆㗎啦。落煲咧就俾啲葱落底先，跟住我哋先將啲生蠔慢慢擺落去。好啦，咁薑葱獨桶蠔又做好啦。咁咧，首先咧，我哋炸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炸到佢夠脆啦啲蠔。咁煮嘅時候咧，就千祈唔好開火。埋咗芡之後咧，就兜熟、兜勻佢得㗎啦。咁咧，啲蠔先會夠脆嘅。多謝大家。